於唔再做水行俠啦，做返我認為比較適合嘅角色，真人版 Super Girls 嘅裏面真人版嘅 Lobo。好啦，我哋睇個樣先啦。樣方面啦，就係、都好似有少少鬥雞眼咁啦，咁同埋咧牙咧都有做到少少黃冚冚嘅感覺啊。咁咧就你話似唔似演員咧，就有啲唔係好似噶啦，呢一個就係啦。咁頭方面啦，咁喐動係可以咁樣前後左右咁。咁頭髮咧就軟膠嚟嘅，就唔怕啦，咁可以喐嘅。咁喐下咧就甩埋出嚟啦。咁冇問題嘅，可以拆得甩嘅。咁因為有件袍，咁影響咗佢一個喐動。咁跟住啦，再嚟啦，見到係心口啦，咁呢個白白淨淨嘅，呢度有一個嘅關節位啦，咁呢度亦都係有一個銀色嘅鏈啦，咁呢啲位嘅關節位就可以喐啦，後面啫。跟住手啦，手方面就係可以舉到呢一度，呢一啲位。咁你見到呢一啲咧都係軟膠嚟嘅，咁就唔係話好怕會整親啦。不過咧就會有少少開始少少變形啊，呢啲位就冇辦法啦。咁隻手呢啲咧亦都係有一啲嘅疤痕定紋身啦，咁呢啲位就見到呢啲嘅手腳咧可以向到後呢一啲位，後面睇嘅手腳，亦都係可以去到呢啲位。咁跟住再嚟咧就係呢一個下身啦，咁有呢一個袍啦，咁可以咁見到呢一個嘅 detail 咧，骷髏骨頭咧就喺呢一度，亦都有一啲嘅鎖鏈嘅成分啊。咁腳啦，呢一個關節就可以向上，同埋要用少少力啦，咁呢一啲嘅位就係呢一啲，咁腳板都係有做到呢啲喐動。轉啦，呢啲位前後咧都可以喐到去呢啲位。好啦，除咗件外套之後，就見到呢一個身啦，咁都唔錯嘅呢一個身，咁亦都係啦，可以甩翻個頭落去咧。咁就係可以，不過咁有啲似 Kiss 啦，而家咁嘅感覺就係呢一個除咗個身。好啦，我哋換咗另一個頭啦，咁呢一個頭咧就係吳少嘅，側邊睇啦。咁吳少呢個頭咧就會比較似演員多啲。咁你見到啦，另外呢一個就係兩個都燒起上嚟嗰個咧，就冇咁似呢個演員。咁手咧就有一系列嘅手咧，就有呢一個揸住呢個嘅手指虎啦，咁呢個就係愛嚟打人嘅啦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愛嚟揸武器嘅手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揸電單車嘅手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讚好比拉嘅手啦。咁呢一個就係普通拳頭啦。跟住就係有呢一把嘅 Lobo 嘅武器。鐮刀，咁後面咧就有條鐵鏈喺度噶啦，咁呢一度刀，見到啦，就可以揸住咗個鐮刀啦，就係呢一個。我最中意就係呢一啲位啦，就咁插入去啫，唔使話好似 Bandai 嗰啲 SHF 咧，仲用一啲嘅波裝咧，就會非常之危險。呢一度咧，就換埋呢一個啦，非常之，我自己就都幾中意嘅一個波裝啦嚇。見到可以換到呢個。
好，咁換咗呢一隻手啦，咁呢一個就係可以攞嚟攻擊打交嘅時候專用嘅。最後啦，俾埋個讚好佢啊！感覺上有啲揩啊，但係都 OK 嘅揩得嚟，我中意呢一個嘅感覺。I am number one。好，跟住電單車方面啦，咁做到呢一個嘅非常之有呢個舊化同埋金屬嘅感覺啊！咁你見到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輔導嘅頭骨就喺呢度啦，另外有啲人骨喺度啦，咁表現咗 Lobo 嗰一種嘅兇殘啦。咁呢一個電單車，咁呢度有啲噴火嘅裝置啊！咁呢一架咧電單車咧，對比之前出嗰個漫畫版嘅 Lobo 咧，就嗰架電單車咧就會細啲啊，同埋冇咗隻沙皮狗啊。咁嗰一格咧我有拍過噶啦，咁想詳情睇翻咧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啦。咁呢一格咧，但係相對嚟講係會比較細少少嘅。好啦，咁揸住呢一架電單車咧，就可以咁樣行噶啦。非常之好玩啊！呢一格嘢。好啦，大家會見到咧有兩隻嘅 Lobo 啦，咁呢一隻咧就係麥法蘭嘅，而呢一隻咧就係呢個 Storm Collectible 嘅。咁我自己咧就會係暫時咧出咁多隻 Lobo 嘅 figure 嚟講咧，我自己咧最中意嘅咧就係 Storm 呢一隻啊，咁呢一隻咧就無可置疑嘅啦，真係非常之做得唔錯啊！無論啲details 咧，同埋佢嗰個神情咧，呢一隻係我最愛嘅 Lobo 啦，呢個 figure 嚟講。咁另外咧，佢有支大雪茄擔住啦。咁因為咧呢隻麥法蘭版咧就冇雪茄嘅，咁我借一隻 Storm 嗰隻嚟啦。俾支雪茄去擔下，咁應該會又型翻好多啦。係啦，咁借雪茄，係啦，咁呢一度啦，借咗支雪茄啦，即刻型晒。好啦，如果呢一架車咧係借用呢個 Storm 嘅俾佢揸嘅話咧，就可能會細咗少少嘅感覺上，你見到。不過都唔係話唔得嘅，都 OK 嘅，勉強都可以嘅。呢一個就可以一架車就兩用啦，就多人多啲一齊玩。好啦，好快就開完呢一隻Super Girls 版嘅 Lobo 啦。咁始終咧見慣佢水銀盒咧，但係都唔係好。見佢 Lobo 咧就有啲突然間撈亂晒，但係某程度上咧，我覺得個演員咧係適合做 Lobo 多過做水銀盒，因為水銀盒會比較正氣少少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咧價錢方面有個 set 入嘅，連埋電單車一齊入咧就700幾蚊啦。價錢方面就可能會貴咗少少啦，但係OK 嘅，我本身都中意 Lobo 嘅角色啦。咁另外啦都話晒係Super Girls 嘅真人版啊。但係反而 Super Girls 我都未買喎，好似個女主角唔係好吸引到我買，或者有機會啦有機會都會買嘅，因為我中意隻 Super Dog 啊。figure 方面咧，算係都唔錯噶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可以一入嘅。如果連埋電單車咧，咁一套就更加非常之好啦。另外可以除衫呢一個都係唔錯嘅呢一個嘅感覺啊。最差嘅就係可能稍為係眼神方面啦，呢一個笑嘅眼神方面咧，就好似有少少鬥雞咁啊。呢一個冇辦法啦。始終都係游嘅時候都好難游嘅。勉強接受啦，係啦。我 CW 中意免費訂閱個 channel， 唔中意睇 skip 咗之後，我下次有嘢啱你睇都唔定啦。好啦，影到個靚相俾大家睇啦，拜拜。